你醒啦？呢度係邊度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你唔使驚，我唔係壞人，我只係由你出世嗰一秒開始監視你嘅一舉一動啫。咩啊？我認咗你把聲喎，你把聲好好聽嗰個鄭子誠啊嘛。呢度幾號廠啊？唔好玩啊！啲 cam 喺邊啊？嚇！喂，出嚟啦！點解個個嚟親都話我係鄭子誠嘅咧？唉，總之你聽我講啦，你死咗噶啦！咩啊？我又死咗？點解我唔知㗎？全世界都知道你死咗噶啦！冇理由我又死！我點死㗎？問得好！關於你點死，網上流傳過好多個唔同嘅版本，不過其實真相係咁。